咁多位大家好啊！而家咧中心咧進行緊咧我哋嘅聯絡系統嘅優化同埋升級啊，所以咧之前聯絡開大家嗰個嘅廣播咧，我哋就唔會再用噶啦。我哋會咧升級成一個新嘅社群系統。由於咧中心嘅會員咧都幾多噶，所以咧我哋會用一個分流嘅方式咧安排大家咧親身落嚟中心進行系統升級嘅。咁我哋陸陸續續咧社工同埋義工咧就會打電話聯絡大家咧落嚟升級。咁你哋咧可以按照翻咧你哋自己嗰個時段咧落嚟升級噶啦。大家咧記得帶同你嘅智能電話落嚟中心升級喎。如果大家咧唔方便咧親自落嚟升級嗰個系統咧，可以根據以下呢一個教學咁就進行翻升級嘅。如果咧你係用安卓手機咧，你係可以跟以下呢一個步驟去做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咧可以睇翻你手機下面呢一個人仔嘅符號。咁而家咧你會見到用紅圈咧圈起咗嘅，呢個咧就係你嘅通訊錄啦。咁你可以咧打開你嘅通訊錄啦，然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喺通訊錄嘅右上角有一個加號嘅。而家畫面咧用紅色咧圈起咗呢一個加號喎。跟住咧你就可以咧喺聯絡人資料嗰度咧打返授權廣播呢個名稱啦，輸入返咧我哋嘅電話號碼，最後咧你可以喺右下方儲存呢一個位咧就撳儲存，咁就可以咧加到聯絡人啦。呢度咧要同大家講一聲嘅，我哋咧係有兩個電話號碼嘅。如果大家方便咧，請大家咧都加晒我哋兩個嘅電話號碼。第一個電話號碼咧係56243970， 56243970。第二個電話號碼咧係94383764。94383764，跟住落嚟咧就到第二個步驟啦。第二個步驟咧，大家咧可以揾翻你嘅 WhatsApp 嘅應用程式啦。咁咧就係綠色一個電話咁樣嘅圖示。咁咧你會睇得到咧，而家畫面嗰度咧用紅色圈咧圈起咗佢。當你打開咗之後咧，你可以留意一下喺右上方咧係有一個好似相機咁樣嘅圖示嘅。我哋喺呢一個位，而家即係畫面紅圈圈咗嘅位置，撳一下，咁就可以咧開到大家嘅相機噶啦。然後用呢一個嘅相機鏡頭對準我哋嘅 QR code。咁咧，你就可以咧加入我哋社群系統裡面噶啦。QR code 咧都有兩個嘅，為咗方便大家咧嚟到去接收資訊啦，請大家咧都可以咧掃晒兩個 QR code，同時咧加入兩個社群。第一個 QR code 咧就好似畫面你哋而家睇到呢一個啦，係白色嘅 QR code。而第二個 QR code 咧，就係你哋畫面而家睇到呢一個係綠色嘅 QR code。當大家見到呢個畫面嘅時候咧，就即係話咧，你已經完成咗加入社群噶啦。加入咗社群之後咧，你應該會見到呢一個畫面嘅，係啦。咁大家咧可以留意住公告嗰一度嘅，咁你只要撳入去咧，你就可以咧接收到咧我哋最新嘅活動資訊噶啦。最後咧都請大家咧幫我哋咧填多一份嘅 Google Form， 喺 Google Form 入面填寫翻你嘅姓名啦、電話號碼啦，然後下面咧幫我哋剔一剔。話翻俾我哋聽咧，你已經咧加入咗我哋做你嘅聯絡人，同埋咧已經加入咗社群。咁只要咧望住呢一度咧，
剔翻咧，通知翻我哋咧就可以噶啦。咁咧，以上就係我哋嘅教學啦。如果大家喺操作上面咧遇到任何嘅困難咧，都可以問翻我哋嘅義工或者中心嘅同事，我哋都一定會咧協助大家嘅。